呢個咧只不過係一個好有為嘅方法，前腳湧泉一致有為嘅，然後咧鬆開呢個點唔愛呢個點啊，但係呢個形態咧仲係入住喺呢個狀態度，唔好變呢個狀態，唔好變螺絲唔好甩，咁然後咧嗱湧泉一鬆開，四面加油，呢個時候全部全身係一致分一點，咁然後再集中喺湧泉，一集中喺湧泉度咧，佢就攻上嚟。圈就無謂嘅，圈就冇，其實圈就冇圈嘅，即係一點同埋冇點係意思。咁咧即係話我要揾到呢個有同無咧，就先要感受到係點樣呢個湧泉可以鬆落去，鬆落個圈度㗎嘛，即係鬆唔好淨係踩到個地面，要鬆到落去呢個界線嗰邊，下邊界線上面唔丟，下邊要冇。呢個時候係冇㗎啦，呢個時候一鬆落去就冇呢個點嘅意識。一有點嘅意識咧，嗱，佢動上去落到去個用。好，你領會咗自己。去領會去諗佢咯。嗱，呢個咪點嘅意識啦？呢個就係有點嘅，呢個點嘅意識，呢個冇點啊。跟住圈咯。嗱，呢個冇點啊。係啊。冇點啊，有點啦。係你嘅意念揾係定一個點去落。嘅意思係咪啊？我哋分步而家咧，我就係兩步啦。係啊，佢就兩步。嗱，呢個有點，呢個有點，呢個有點，冇點。成個咧就好似虛，所以一定要去到虛實嗰個極點。反掌就冇點。嗰時候冇點，但係有問題啊！呢度一話冇點咧，就拍。但係又會再觀察一下。邊個正常點？邊個叫頭頭點？嗱，呢個有點，呢個有點，呢個有點。嗱，呢個有點。個點點大嚟上，點大上。運動咧，寒身運動咧都係咁嘅運動。係啊。嗱，呢個有點。嗱，交咗之後。即係呢個點帶到你呢個定位，然後打開就係冇點。一打呢個終點，再嚟過重新起個支，係咪？然後咧你一上呢個時候咧就點收，慢慢收到呢個極致嘅時候咧，你可以唔但係你而家初步練嘅時候咧，先收住點先。有點嘅點嘅點啊？係啊，點嘅點啊？點一次有好大咯，左開晒，然後咧一收，一點一收有力場，內側叫做打幾耐啦。點到嗱，叫做收住呢個點就。即係話西咗個點就點打開，即係最關鍵係點到打開嘅時候，形唔好甩，即係一到呢個位到極致呢個位，你只不過鬆開啫，就唔好。所以人哋講啊，呢個咧只不過係一個好有為嘅方法，前腳湧泉一致有